我叫嘉欣嘅，係嘉欣。你哋係咩組織咧？我係香港家務助理總工會。可唔可以講一講我哋工會係由一班香港嘅本地家務助理啦，同埋陪月員同埋係照顧老人家等等嘅婦女組成嘅工會嘅。咁我哋今日嗰個主題咧就係掃走，我哋係主打咧年尾大掃除就掃走功能組別嘅。咁因為我哋大掃除係一班我哋嘅婦女啦，係自己去自發啦，同啲老人家做實習啦，做清派單張去推動我哋自己嘅經濟嘅。佢一個咧係唔需要靠啦起咩高鐵啦，同埋就係靠我哋自己雙手啦去創造就業嘅一個活動嚟嘅。咁我哋每年都會做嘅。咁就今日咧，我哋希望係藉住咧，因為我哋好係反對啦係起高鐵嘅。我哋希望就係話想俾政府知道咧，其實高鐵咧對我哋嚟講係冇好處嘅。一嚟我哋唔覺得咧會喺高嘅過程入面咧有啲咩收益啦，同埋起完高鐵之後咧對我哋都有啲咩收益。反而咧就係話，譬如話而家在座喺皇后像廣場裏面所發動嘅咁多個整嘢食，甚至乎係啦義賣環保嘢等等咧，都係靠我哋自己去做出嚟一啲嘅經濟嘅。反而呢啲政府啦係正係我哋所需嘅，但係政府就係好可惜啦，係反而將我哋嘅錢啦係拎去起高鐵，就唔係擺喺我哋嘅民生裏面嘅。所以其實我哋今日就要企出嚟啦，想同翻政府啲人講啦，想同翻喺立法會議嘅議員講啦，特別係功能組別嘅議員講，我哋係唔要高鐵，我哋係要真係要創興我哋嘅經濟，我哋自己可以保住我哋民生嘅一啲經濟嘅。咁頭先我哋都去訪問過一班建造業嘅工人啦，即係佢哋覺得為起高鐵直接受益，咁事實上係嘅，因為高鐵係真係關乎建造業咁。咁你哋即係工盟會唔會有冇方法考慮到？其實工盟啦都有一個地盤建築業工會，佢哋其實係都係反對起高鐵嘅。咁雖然係起高鐵可以製造好多就業，但係我哋生存，我哋去做嘢唔一定要起高鐵嘅。咁政府可以起好多公屋，或者係起其他嘢去代替起高鐵噶嘛。同埋就係我哋公屋好多市民都需要住嘅，咁但係政府係冇考慮我哋個需要去攞起高鐵嘅。起高鐵呢樣嘢用咗600幾億，但係我哋得益嘅其實冇幾多人嘅啫，得益嘅全部都係一啲嘅有錢人，同埋喺裏面開會嘅立法會功能組別嘅大多數都係有利益掛鈎。咁所以我哋其實咧我哋工盟嘅地盤工會咧都係即係都一齊同我哋撐，係要反高鐵嘅，係啦。咁你哋同勞工世界網有冇啲咩關係或者掛鈎嘅咧？係都掛鈎，即係應該係話咧，我哋係站喺同一個陣線裏面啦。即係唔同嘅組織嚟嘅。係啊，唔同組織嚟㗎。其實我仲想問下即係除咗起公屋，咁你覺得點樣？其實想問到一樣嘢就係，都聽得幾多都幾政策就係最低工資啊！即係你點樣睇呢個政策？你有冇去保障到你哋嘅生活？你講係訂立最低工資，係最低工資保障。當然係可以保障，因為而家我哋所講嘅最低工資一個鐘33蚊啦，其實係一個好 basic 嘅條件嚟，就係按翻綜援個水平去計數嘅。咁你可想而知，而家我哋好多打工仔女，佢哋個月有都係5000蚊左右，甚至乎係10幾個鐘，即係做麥當勞啊，做一啲嘅連鎖快餐店，甚至係清潔，都係10零蚊個鐘。你計翻一日做10個鐘頭，一個月可以賺到幾錢？佢可以維持到咁昂貴嘅交通、咁昂貴嘅住宿、咁昂貴嘅生活消費咩？咁所以其實訂立最低工資每個鐘33蚊，都只係一個好即係保障市民嘅最基本嘅生活。最基本嚟嘅啫，即係唔好講話稍為好少少，我哋都未講到呢一樣嘢，所以政府真係要立刻推行呢樣嘢，同埋就係同埋就係話你高鐵，即係講翻高鐵先啦。你政府攞咁多錢去起高鐵，但係最後得出嚟嘅結果啦，其實係無助香港市民㗎。咁你哋之前有冇參加過高鐵嘅活動咧？其實我一直都關注，一定要參與嘅。但係就係阿健有冇嘢問？咁
其實我哋都青少年係所謂社會嘅棟樑啦。咁你會點樣去呼籲我哋青少年去關心呢個社會嘅民生或者政治諸如此類嘅嘢？其實我都係即係而家咪興起講咗話80後咧好關心今次嘅活動。咁我自己個人認為，雖然我都係80後嘅，但係我認為咧係其實關心政治、關心民生唔係話係用一個80後定係70後定係點樣係。即係呢一樣嘢係唔分青年，唔分嘅咩年代，係要個個都需要去關心嘅。只要你係生活喺香港，只要你係想健康康地生活，想保障下一代嘅話咧，其實應該要企出嚟嘅，就唔係話即係你政府話點你就點。